細路大概係13至15歲度，佢成日好中意摘啲果子嚟食嘅。有一日佢又爬上去摘，但係咧嗰日佢冇彩跌咗落嚟，咁啊走咗。咁從此佢咧成日喺個樹林度氹氹轉嘅，好多人都見過，我都見過一次。不過我唔驚鬼嘅，冇人敢入去㗎，係我八卦走入去啫。不過阿哥啲都有鬧我㗎，阿媽阿哥都有鬧我。不過我唔驚呢啲啊，所以有時睇到佢再繼續爬上去就會，我喺樹底度唔好爬啦，陣間你又跌多一次。但係佢唔會應我㗎，越爬越高，越爬越高。冇㗎，佢都係着原本跌死嗰件衫咯。街坊成日話我你黐線嘅，點解你要同佢講話？唔好同佢講話，佢會將你帶埋去㗎。我話唔會，我同佢都冇仇冇怨，點樣帶埋我走啫？咁跟住我阿媽又鬧我啦，唔好同佢講話，隻鬼嚟㗎。我話冇，我冇同佢講話，我叫佢唔好爬嘅。咁佢有冇應你？我話媽，佢有應我啊，佢仲咪咪少少，頭話好㗎。